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嚟搭11C。頭先呢，之前呢，我呢度呢，就嚟到架歐四 Enviro 500，耶！我哋就上車啦，11C 都有，連11C 都有，OK，我哋上車。Oh sorry，居然係歐四 Enviro 500。行上去樓上，依家呢1月25，唔係，黐線，今日1月30日可以唔使扣安全帶啦。OK，我依家呢要隨時留意住個咪燈啊，因為呢我今朝搭671歐四 Enviro 500好白痴，我係冇留意佢盞燈熄咗之後，我九龍灣站至到彩虹轉車站錦運樓呢都冇咗嗰段錄音，所以我先喺後面整翻佢出嚟啫，整翻個燈出嚟。好啦，咁架車都幾多人，我哋就細聲啲啦。好彩有個咪可以整大聲啲啫。咁我哋依家就去下一站志蓮淨苑啦。因為依家嗰個政府呢，就整嗰個橫欄安全帶嗰個整得唔好，所以就收翻份嘢啦。所以我哋就可以暫時性嘅唔使戴安全帶，暫時性嘅。唔知佢幾時話要戴翻安全帶啦吓。不過有啲老人家呢，架車都有幾個嘅，有啲人呢冇睇新聞呢，都照攬安全帶，其實都 OK 嘅。依家可以俾你揀攬定唔攬咯。我係選擇攬嘅，因為呢，始終攬咗都係保障安全，所以佢要攬一攬安全帶。係個攬安全帶。哇，好近啊！依家歐四 Enviro 500呢度。哇，好難攬喎，黐線。Oh my god！ 我決定唔攬住，因為架車開到扶住個鏡頭，佢扶住個鏡頭，如果冇就佢頭先有咩悲劇嘅，呢張跌咗嚟。我黐線！我今朝搭城巴歐四 Enviro 500嗰陣時，我有撳住喎。我今朝搭城巴歐四 Enviro 500嗰陣時，我就傻丙丙咁唔知道已經冇睇新聞嘅，就以為呢仲要攬安全帶，所以就攬住。我哋依家去彩虹轉車站金碧樓。可能要黐住，希望冇跌。哇！新廣播。OK。我聽到好多，即係廣播好笑。我遲啲可以俾你哋聽一聽，好好笑喎廣播。哇！呢個司機真係幾快下，好似我琴日我生日咁多，去搭 A22返去，因為好平嘅啫，仲平過14號，我返九龍灣站，咁仲快過我架 A22嘅司機，仲好似同一部車一樣咁揸咁勁快。我懷疑佢係咪做機場快線同埋九巴，都唔係同一個司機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將抵達呢個
彩虹轉車站金碧樓啊，前邊係碧海樓，呢邊金碧樓。啊！有城巴舊站牌，之前城巴整咗一個好冇用嘅設計，然後運輸處就要求城巴換個好啲嘅，然後點知有啲原來係冇換過添。我哋就即刻開車啦，哇！有個衝咗個11多，嗰陣時離呢個咪太遠咧，我咧就會收唔到聲，尤其是我而家講嘢講咁細聲。下一站係啟業邨。The next stop is 啟業 Estate。下一站是啟業邨。記住請緊握扶手 ，Please hold the handle， 請緊握扶手。其實咧，我好中意變聲嘅，都好似下一站係啟業邨。The next stop is 啟業 Estate。其實我識變嘅，我可以做 Hello， 我可以變聲嘅，我就唔知點解我可以變聲嘅，先生食 Hello， 人哋隔離位應該覺得好白痴。Never mind， 我做我自己就得。希望睇緊呢條片嘅人唔好笑我好白痴啊！下一站是啟業邨。好，我哋到達我哋嘅啟業邨啦，之後我準備落樓下，諗住俾你哋shit 夾咗自己數。我就諗住落樓下俾你哋睇下樓下係點樣。好，停車。小安全。哇！有輪椅。我以為係你叫我叫爸爸嘛？係啊，你好啊。咁大啊？咁我哋依家去九龍灣站啦。哇！居然撞到我同學嘅爸爸，真係好笑。揸乜佢鏡頭嗰個。九巴多咗好多廣播，差啲唔記得撳鐘，唔會好似之前我咁冰，搭咗下一個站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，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